Hello， 我係楚楚，今期帶大家嚟到雅居樂萬象郡2期睇一間106方嘅3房2廁嘅實用戶型嘅。咁而家我企喺陽台呢個位置，先帶大家睇下我哋呢個景觀視野先。咁都非常之開闊嘅，而且咧大家都知道咧，咁我哋萬象郡成個組群嚟講咧，而家我哋個配套啦、設施啦係非常之齊全嘅啦。我哋落到樓下咧，食肆啦、超市啦，同埋其他嘅嘢全部都有齊噶啦，可以見到嘅。落邊係停住好多車嘅，非常方便。成日有翻嚟三鄉嘅朋友仔都知道咧，我哋第時住喺呢邊嘅話咧，我哋落到小區門口，我哋直接搭931或者係同埋有粵港澳嘅直通巴士都非常方便嘅。而家我哋睇睇個單位。咁可以見到咧，成個單位咧，業主都係比較品質嘅一個裝修風格嘅。電視背影牆咧就已經做好晒噶啦，電視未買嚇，第時自己買。茶几啦、梳化啦，業主係已經配好晒噶啦。咁而家成個空間睇起身咧都非常之骨緻溫馨嘅。睇埋天花呢度咧，業主係成屋做咗無主燈嘅，同埋咧仲做咗一圈嘅天花，做咗啲氛圍燈，睇起身舒服好多嘅。餐廳呢邊業主咧嗰個餐邊櫃都做好晒噶啦，同埋餐台都幫大家配好晒。重點咧要入嚟睇一睇我哋個廚房啦。廚房呢邊咧，業主咧係利用咗呢個生活露台嘅，直接係做大咗我哋成個廚房。咁我哋第時用起身咧就非常之好用。我哋個雪櫃位第時咧就擺喺呢度。而家跟住我哋睇睇休息區呢邊。咁休息區呢邊咧，大家之後咧就要全部自己買冷氣啦，同埋要自己做定製櫃噶啦。因為而家業主咧就冇幫大家配好呢兩樣嘢。就帶大家嚟到萬象郡2期睇咗呢間106方嘅3房2廁嘅精裝單位啦。咁而家總價咧係95萬，有興趣嘅朋友咧，評論區留言，楚楚帶你過嚟實地睇樓啦。记得点赞关注楚楚。